太黑池可以幫助我哋嘅血液循環同埋我哋嘅新陳代謝啊。佢已經咧見唔見到咯？佢已經係啦，佢將冰山劈開，係分開咗啦，佢已經好勁㗎呢一個。嗱，佢可以咁樣翹上去啊！唔係呢個係性價比，同埋咧翹上去你可以兩用啦。呢個咧就係一個圓珠嚟嘅。咁有啲朋友仔你話我中意簡單啲，因為我哋有啲朋友仔咧買嚟會中意襯衫㗎。咁大家聽過㗎啦，我哋有曾經同大家介紹過嗱，刮面用啊嗰啲咧係一個好高嘅能量嘅嘢，亦都係一個對身體健康好明顯有效嘅嘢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其實咧，如果即係都係嗱開始發覺到自己其實成日水腫啦，或者係好多毒素啊，甚至乎咧其實手冰腳凍又好啱嘅，太黑枝手冰腳凍。因為咧，你知唔知道咧？其實我以前係咁樣嘅。呢個係你嚟㗎？呢個係我嚟㗎。呢個係你認得佢啊？哎呀，你點減㗎？我唔信。嗱，呢個就係 Toby 啦。嗱，呢個 Toby 就係而家嘅 Toby，哇，真係瘦好多㗎喎！瘦咗勁多㗎。你連隻手都係幼㗎，成冇幼。咁其實咧，因為我隻手會好容易水腫啦，我個身都好容易水腫啊。咁因為我嗰陣時水腫得好犀利啊！你見到我呢個時候咧，已經都唔係最犀利嘅時候啊。我平時可能翻工啊，都冇咁大嘅感覺啊。去旅行嘅時候，你係日日夜夜你都要行㗎嘛？係啊係啊！我隻手係痛到咧，我要舉高隻手行路啊！因為咧係脹到腫㗎。咁你通常水腫係腫隻腳㗎？我係隻手都腫，我係好嚴重嘅嗰一種。咁啊，跟住直至到咧我接觸咗太黑池呢一樣嘢咧，咁啊我帶住咧慢慢改善。太黑池可以幫助我哋嘅血液循環同埋我哋嘅新陳代謝啊。人咧過咗25歲之後，加上如果你已經生過小朋友啦，年紀越嚟越大嘅時候咧，其實你會發覺嗰個新陳代謝慢，中央肥胖亦都會比較嚴重。係啊，就算好瘦嘅人都會有肚腩啊，或者點嘅係啊。咁啊，所以咧其實太黑池咧佢有一個叫做太黑池嘅波長啦，佢可以令到我哋嘅血液循環得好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冇咁容易水腫咯。你會見到咧，我哋小朋友去到中年啦。去到老人家嘅時候咧，我哋都好需要太黑池嘅光波咧，係去幫助我哋㗎。因為一般嘅光，譬如可能我哋啲紫外線都係喺皮膚表面嘅啫嘛。但係太黑池嘅光波係可以滲落去我哋嘅底層度㗎，去到血管度咯喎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個光波咁強勁嘅時候咧，佢就係可以正就係可以幫到我哋增加我哋嘅血液循環同埋新陳代謝。咁同埋咧，你會見得到啦，因為本身咧紫外線咧其實係嚟到呢度嘅啫嘛。咁但係咧，去到太黑池嘅時候咧，佢個光波咧已經係咧可以穿透過於紅外線，所以叫做比遠紅外線更加強。但係佢唔需要機器，唔需要電㗎，佢係完全乜嘢都唔需要，直接帶佢就已經有效㗎啦。同埋太黑池嘅光波咧，佢係就算你着住衫咧，佢都可以滲入去我哋。係啦，我哋點樣先可以睇得到呢一種佢嘅能量咧？唔係靠把口講㗎，呢個係冰，我哋平時食嘅冰啊。OK，咁啊，其實咧個太黑池嘅刮痧板咧，你將呢一個咧擺落去嘅時候。其實佢嚿冰係勁快㗎，係勁快溶㗎，係啊係啊！哇，自己冇用力㗎，你見唔見到啊？其實點啊點啊！第一次見第一件，好似係啊！佢未見過，我都話佢係未見過，所以一定要俾佢見識啊！好犀利，佢又唔發熱㗎喎，你隻手都唔係整到佢好熱嘅啫喎。唔使㗎，咁樣我掂住啫嘛。掂一掂佢就已經可以幫手咧，係切開啦。俾正面大家睇，佢已經咧。見唔見到咯？佢已經係啦，佢將冰山劈開，係分開咗啦，佢已經好勁㗎呢一個。咁因為咧，佢係唔需要用電力咧，唔需要用任何熱力㗎嘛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用一個冰就已經可以睇得到佢個能量，因為佢係可以穿透我哋嘅皮膚底層啊。咁所以咧，我哋用冰係最快㗎，因為太黑池咧，佢導冷導熱都係十分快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記住帶太黑池嘅時候咧，我哋唔好帶住嚟沖涼，唔好帶住去浸溫泉，係啦，唔好帶住去焗桑拿。煮飯我哋盡量都唔好帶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佢傳冷傳熱都好快，有機會你會辣親。咁啊，太黑池咧，除咗頭先所講嘅呢啲啦，就係我哋講緊血液循環啊嘛。其實人越大咧，血液循環會慢咗好多嘅。我哋點樣可以令到我哋血液循環快啲，而唔需要食嘢啊，唔需要點樣，我哋可以快啲咧？就係帶太黑池。日本可能一個刮痧板都可能賣緊600至700蚊咁樣。係啊，嗰啲特別貴。係啦，咁啊，其實都係我哋自己功課，因為我哋自己工廠自己做嘅，所以今日大家買到嘅都係一啲批發價咯。我哋今日咧仲有一個呢一個頸鏈，頭先我所講嘅。好似呢個頸鏈咧係好型㗎，大叔，我帶俾你哋睇下，因為我自己咧平時都好中意戴呢一條頸鏈。咁其實咧你就放入去你自己件衫裏面都係冇問題咯。咁咧其實佢就好好襯嘅呢一個。咁啊跟住之後你露少少出嚟咯。係
係啦咁樣。咁啊，因為咧呢一條鏈咧，其實好多運動員都會中意戴嘅，因為快啲恢復翻我哋個體力啊嘛。咁所以咧，其實戴喺頸有啲咩好咧？譬如你成日頸緊膊痛啊、膊頭痛啊，甚至乎咧你可以買2條咧去改翻做一條腰鏈。我哋有朋友仔會改做腰鏈嘅。咁啊，所以咧呢個鏈咧係我相信應該個個人都要買。同埋如果你瞓覺戴嘅話，呢個係可以戴，因為我哋嗰啲頸筋膊痛啊、勞損啊，又或者可能真係成日睇手機啊、耷低頭啊咁樣嘅話咧，呢一條頸鏈係好 perfect 㗎。係啦，咁同埋我哋得一個呢一啲咧，成條都係太黑池嘅頸鏈款啫。嗱，佢可以咁樣翹上去啊！唔係呢個係性價比，同埋咧翹上去你可以兩用咯，戴手又得，跟住戴頸又得咁樣咯。點解會戴頸咧？因為其實頸咧係我哋咧中樞咧嗰啲血液咧流動嘅位嚟嘅。咁啊頸筋膊痛有陣時係富貴包啦，又或者我哋個膊頭好緊咧，其實就係呢個位唔通咯。或者你好似咁壓住，你俾人睇手機，其實呢度壓住咗咧，佢就焗谷喺度。咁你有呢個咧，其實叫天然嘅，幫我哋推翻我哋嗰啲淋巴咁嘅樣嘅咧，你唔使用手嘅去推淋巴，嗰啲自動咧，我哋就會係血液會循環好多。嗱，因為我唔隨住咁戴下，其實連我都會嘴唇紅翻嘅，因為咧呢個位咧，你就係幫你血液咧上翻我哋個腦上面，咁我哋個腦咧亦都會清醒好多。係啦，幾樣嘢嘅，除咗緊頸啦，但係咧腦部啊，甚至乎咧年紀大咗開始毛細血管都開始咧慢啊、塞啊，甚至乎幽靈化咧，呢啲咧就可以幫我哋手預防一下，即係等我哋啲血液去翻上腦度。呢個係6mm 嘅，用嚟做頸鏈係一流嘅，同埋第二咧就係你諗下呢度等於3條手串有多啊，所以你圍翻起1條先幾多次。咁如果我想去 double 效果，可唔可以戴晒2隻手㗎？哇！你問得好好啊！我想同你講，我真係腫到咁樣嘅時候咧，我喺屋企係2隻手我都戴，包括隻腳我都戴。係啦，腳都戴得。咁呢個太一池咧，我哋預備咗咧，其實我自己咧喺屋企我係戴咁大㗎，而且係雙手。雙腳我都要戴住佢，即係其實個 size 其實都係同佢嘅能量都會成正比㗎啦。有㗎，係啊，因為咧你買越大嘅話，佢個能量會越強。但係有時有啲朋友仔可能出街佢哋唔想戴咁大嘅，咁你咪出街買條細嘅咯。喺屋企你都係喺屋企啫，冇人睇你㗎啦。咁你中意戴大嘅，你咪出街戴大咯。但係如果你出街唔中意戴大嘅，你買條細嘅，起碼日日佢都做緊嘢。同埋其實你見到咁大粒，佢唔係好重㗎，因為佢 density 其實唔係話真係一個鐵個樣好似嚿磁石鐵。我哋平時如果要提升新陳代謝咧，做運動同埋做啲咩可以飲水係啦。咁但係我哋兩樣都做唔到，就靠佢啦，就靠佢啦，係。我都冇做運動㗎。係啊，因為其實你要靠運動嘅新陳代謝提升咧，你要做好多下，同埋都幾密下先得嘅。咁啊，呢個其實咧，我覺得有少少咧就係無痛啊，戴咗佢係啦，佢會令到你嘅新陳代謝提升翻，個溫度提升翻少少咧，病都少啲嘅。係啊，因為我哋講緊嘅，如果體溫低咗少少咧，就會開始好容易會有好多病啊，嗰啲會侵入我哋。咁點解話健康之鏈就咁解啊？佢唔係淨係睇一支靈性好好啊，佢直情係物理上係一個對健康，係對所有人啦。基本上咧，只要你係有血，你識呼吸，咁你就要有呢個需要啦。咁首先今日第一個咧，我就一定係要最 basic 嘅呢一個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圓珠嚟嘅。咁有啲朋友仔你話我中意簡單啲，因為我哋有啲朋友仔咧買嚟會中意襯衫㗎。我哋都做咗好多唔同嘅款式啦，出嚟俾一啲各大嘅國家啦，譬如日本啊，佢哋好中意一啲 bling bling 啊閃㗎。我中意 bling bling 嘅，係啊，呢個係 bling bling 嘅。有圓珠，圓珠咧就會有少少珍珠嗰種狀態，就係靚啦，同埋有啲即係光澤嘅感覺。呢啲鐳射珠珠咧就會係有種折射，令到好似鑽色多少少嘅感覺啊。咁啊，今日咧我會準備咗8mm 啦、10mm 啦，同埋12mm。係啦，我建議有啲朋友仔，如果你平時你都中意戴大波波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買大波波。咁但係如果你話我平時冇戴開大波波㗎，咁你可以買條細或者中 size 啦。翻到屋企一定要戴個大嘅。如果你水腫好犀利嘅話，你更加要戴。可以戴住瞓覺，佢唔需要點樣去清潔嘅，你用清水洗佢都 OK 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仲準備咗批發㗎，你直情咧係可以左右手都戴。如果你水腫好勁，又或者我想去減下肥啊，我想血液循環都好啲嘅，咁你就2隻手都戴喺屋企。咁啊，因為咧，你哋如果揀呢一啲咧，因為我哋嗰個品質咧都要做得比較好。呢一啲咧唔容易做到品質高嘅，品質差嘅咧，市面上流通嘅貨比較多，而且係批發價，個價錢係超平嘅。呢個本來600幾蚊，但係今日8mm、10mm、12mm 咧各自嘅價錢 A1，跟住咧就係68蚊，A2係88蚊，A3係98蚊，最大條呢條都係98蚊咋，係啦。咁啊手圍其實咧我哋會 standard 咧係15.5左右嘅 cm 嘅。如果你買完之後你發覺太長太短，可以揾我哋客服，跟住我哋俾翻個地址你咧，上到嚟 Toby 呢度咧。
加20蚊係咪啊？就可以幫你哋改，係啦，改長改短都可以，戴咗幾耐都可以加20蚊嚟改，冇問題。戴下你瘦咗啦，你都燒完水腫喎，你就要用短啲佢。8同埋10嘅分別。係啦，呢個8呢個10見唔見到？大時，佢頭先都講，佢話佢本身好慶合合啊，塊面即刻會口唇都好血液循環好。係啊，佢變咗粉紅豬啊佢。頭先係啊，突然間一下係浮上嚟，我覺得好似好興。佢係咪叫上火咧？血液循環，血液循環都係循環冇事㗎係嘛？係冇事㗎。如果高血壓可唔可以啊？可以啊，血壓高啊，或者有三高問題都可以，但係因為佢頭先有講過啦，太黑池嘅波長係可以幫我哋令到我哋嘅健康更加好㗎。